第三條題目啦，就叫你 factorize 咧兩 part 嘅 x 4次減 y 4次啦，同埋 x 16次減 y 16次嘅，咁啊3分課仔。咁啊呢一嚿嘢咧，你要識得玩咧，就要記得到咧佢哋啲公式咧，譬如話2次減2次嘅公式係點啦，同埋第二樣嘢較為熟一啲咧，關於 index 咧指數嗰方面嘅玩法。咁下條片會幫你去到講噶啦，咁都係氹起啲講多一次啦。factorize 先識分解就唔同 solve 解嘅 ，solve 解咧就最後揾到 x 等於啲乜嘢。但係 factorize 咧臨尾揾唔到 x 等於乜嘢嘅，咁啊大家要分得清楚啲。